咩事？你仲問我？要問你個仔啊！你睇，條褲燒到爛晒啦！頭先啊，天柱仔啊，用啲煙花燒我少咗公條褲啊！係義工褲穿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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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義工褲穿窿。天柱，快啲同四叔公講對唔住。佢係義工啊！放開我啊！放開我！天柱，再唔講對唔住，我打你噶！放開我！放開我！你做咩？媽媽，唔使驚，嫲嫲喺度教還教啊，喐啲就打。你點樣教仔噶？唔使驚，嫲嫲喺度吓，食晒。你哋路上要小心，至得好好照顧四叔公。喂，老謝啊，橫掂翻鄉冇咩做嘅，住多幾日啦。唉，唔好搞我啦，再住落去，不如蘇都俾佢燒埋啊！我唔住啊，走啊走啊！四叔公，細路仔唔懂事，你唔好放喺心度。哦，咁我唔會放喺心度嘅。個細路仔百厭咧要打先得噶嘛，你以前對27都係咁打。咁啊點同啫？嗰個孫家金菠蘿嚟噶嘛，你都見到啦。又嫌得出聲咋？嗰二奶奶就一路都。至得面立件事，唔好唔記得。做乜嘢？阿哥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哋一齊喺深泉燒香，有快跑步去豬仔館，邊個輸咗？邊個就要扮稻草人？我當然記得，你係跑最尾嗰個，阿哥跑第一，仲要代你受罰。哥啊，稻草人會趕走啲雀仔，但係唔會傷害啲雀仔噶。而且稻草人成日都好開心咁笑。我覺得你而家已經唔似稻草人，我唔中意而家呢個阿哥，我走啦。你自己保重啦，啊！小燕，我哋走啦。娘，你咁樣做會縱壞天柱嘅，再係咁落去，天柱會好難教。秀峰同秀東我都係咁養大，都係咁樣教。秀峰喺度唔知幾好喎，我唔覺得有咩問題。娘，我係天柱阿爹，我有責任教導佢。天柱係我哋孫家嘅嫡孫啊，點樣教養，自然有孫家嘅一套。娘，你叫得我做娘，就唔好同我拗啦。入嚟啊！舅母，啱啱收到礦場嘅電報，話礦場出咗少少問題，而家礦場停晒工。嗰娘真係啊！有燕啊，聽日你趕去回南，幫阿舅父解決呢件事啊！咁天柱，我咪講過咯，天柱嘅事我會處理嘅啦。孫家嘅礦場啱啱就開始，好多嘢都未上軌道。你辦妥呢件事之後，你咪留低喺度睇下礦場嘅運作咯。你唔使擔心嘅，天柱有我有秀東有孫家咁多人，你放心去啦，我會理噶啦。男兒志在四方，事業為重啊！如果冇咩嘢特別嘅，你咪留低礦場幫手打理生意啦。俾啲心機做啊，唔好失禮孫家嚇。思行啊，琴晚你咪同我講話，我哋孫家嘅生意可以喺上海發展嘅，講嚟聽下。好啊，其實道理好簡單，就好似我哋平時做買賣一樣。你仲有嘢揾我咩？冇事嘅話，咁我走先。二奶奶話礦場嘅事咧，至緊要有大事化小，
因為賢奶奶唔想孫家嘅聲譽受到損害。姑爺，姑爺，等陣啊，姑爺。聽而家講，兩人喺礦場度受咗傷，呢啲藥幫我帶去俾佢啊！哎呀，礦場嗰度咁危險，叫佢千祈要小心啲啊！如果可以嘅話，叫佢快啲翻嚟啊！係啦，我即刻寫信俾佢，你幫我帶佢啊！舅奶奶，姑爺趕住搭火車嘅，我哋要走噶啦。咁你叫佢樣樣小心啲啦，吓！我會嘅，舅母你放心。姑爺，走。叫佢樣樣小心啊！天柱，嫲嫲，唔使驚啊，嫲嫲同你玩啊！好啊，教嫲嫲啦。好。天柱啊，點解阿媽轉唔到嘅？阿媽，我教你啊。哇，天柱真係叻仔啊！姑爺，架車前面落口等緊，我仲有事要做，我唔送你火車站。姑叔，你做你嘅嘢。呢位係咪孫先生？我係，你係？我係礦場嘅工頭，我叫周傳忠。孫先生啊，你千祈唔好入去礦場。發生咩事啊？係咁樣嘅，呢幾日啊，礦場啲工人好似癲咗咁，見人就打喎。你睇下，我哋全部都俾佢打傷晒，仲有幾個兄弟打死咗。咁江先生？江先生都受咗傷，而家喺醫院。即刻帶佢。舅父，有嘢，哎呀，你嚟咗就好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落唔到床嚟招呼你。件事點解會搞成咁樣？唉，係咁嘅，我哋今次係幫人簽咗合同，要準時交批煤俾人，今次簽個期又急，咪要班工人加班咯。點知啊，嗰班友仔啊打死狗講價，係都要我哋加工資先肯加班。嘈起上嚟咪喐手咯！你睇，連我都打成咁樣。而家咁嘅情形，我要快啲同佢哋傾下。唔好啊！嗰班正式生翻嚟噶，計我話咧，最好炒晒佢哋，請過另外一批人。不如你而家帶我去。唔得，我咁點去啊？舅父，你隻腳冇受傷，你仲行得。喂，有嘢啊！佢哋人多勢眾啊，我哋人丁單薄，等我班多幾個人先吓。怕咩啫？喂，
我代表孫家嘅人嚟同你哋協商，你哋收咗孫家嘅人工就係為孫家做事，呢啲係天經地義嘅事。有意見嘅人可以走，冇意見嘅人可以即刻開工。邊個打傷咗江先生嘅手啊？有膽量打人，點解冇膽量承認啊？你聽住，呢一件事我一定會追查到底。哎呀！喬老師，你話佢哋打傷你嘅人啊嘛？唔該，你睇清楚佢究竟有冇受傷。雖然你哋冇打傷人，但係你哋冇任何理由罷工。佢哋冇罷工，只係喺度做緊啲應該做嘅嘢啫。正常時間，成個礦場處於停工嘅狀態，每日產量幾乎係。麻煩你話我知，你哋喺度做乜嘢？李欣，話俾呢位孫家姑爺知，呢幾日你哋究竟喺度做緊啲乜嘢？孫姑爺，唔係我哋唔挖煤，而係新嘅礦洞入邊根本就冇煤柱支撐，所以我哋要求做好安全措施，然後我哋馬上開工。聽到啦，佢哋日日都喺度開緊工，根本就冇停。孫姑爺，我哋李家世代都係採煤嘅，10年前我嗰個大仔就死喺洞入邊，而家我為咗呢個仔，我唔會俾佢再走佢大哥嗰條路嘅。做呢行本身就有危險，瞻前顧後，不如趁早轉行。既然大家攞得孫家嘅人工，就冇理由唔開工。你知唔知你喺度講緊啲乜嘢？你以為有錢就可以大晒㗎啦咩？工人都係人，佢哋日以繼夜咁開工，冇津貼嘅日子。萬一遇到咩意外，唔單止冇一條命，連家屬撫恤金都冇。你哋咁樣做，同收買人命有咩分別啊？多謝你嘅解釋，我只係想知道你哋做定係唔做。決定咗嘅就開工，呢個就係我嚟嘅目的。你真係今時唔同往日，唔怪得阿二家會派你嚟，一嚟到啊就鎮壓全場啦。咁我未嚟之前， 3句唔埋2句就喐手咯。佢哋喐手打人，唔通你哋就冇還手？梗係有還手啦，雙方都有損傷噶。隻手點解釋？唔係啊嗱，我隻手真係有傷噶，不過我身體好得快啫嘛。我諗住遲2日就去拆石膏噶啦。一日都係嗰個臭婆。自從前嗰幾個月佢嚟咗之後咧，就成日又教嗰班工人啊，又搞乜又搞乜，又咩搞咩安全啊，又話罷工啊。佢未嚟啊，嗰班工人好鬼聽話噶。佢唔係我哋礦場嘅人，點解會冇人阻止佢？唉，佢有班工人同佢撐腰啊嘛，佢又唔係食我哋住我哋嘅，我哋真係冇佢符噶喎。唔使講，我只係想知道你有冇解決嘅辦法。哦，大家都辛苦啦，由而家開始，每人嘅人工增加1倍。你聽住，只要大家努力做嘢，孫家係唔會虧待你哋嘅。越諗越似，越諗越似。似乜嘢？有嘢冇？我話嗰個臭婆娘啊，
我越諗越似佢係岐山村個阮萬清。乾師啊，我諗到啦，你方唔係呢幾年啊，佢喺出邊啊做埋啲唔三唔四嘅嘢，搞到連自己嘅姓名都改埋咧。我一舅父，而家最重要嘅就係要礦場恢復生產。你之前咪講過，可以即刻揾一批新嘅工人去開工嘅。喂，有嘢啦，如果你同意嘅，呢件事交俾我辦得噶啦。我哋有人嚟開工啊，嗰班友仔到時翳翻我哋啊，我哋費事睬佢啦。不過咁，臨時拉夫就要出雙倍人工噶喎。錢唔係問題，游水可以撈少少，不過唔好太過分。有冇叫我帶啲藥俾你？無端端攞啲藥俾我做咩？你唔係俾人打傷咗隻手嘅咩？唉，個衰婆啊，平時啊大使啲，對我啊真係有啲心嘅。我哋而家已經請到人啦，你哋唔使旨意要挾我哋。而家你哋只有兩條路可以選擇：一就即刻去開工；二就執埋包袱走人。冇錯啊！你自己諗清楚啲。要諗清楚㗎，係你哋啊！諗清楚乜？我係話你哋啊！有嘢啦，你自己都講過啦，做呢行就預咗搵條命去搏噶啦嘛。況且礦坑就成日都發生意外噶啦，死咗一個人啫嘛，啊！就係為咗幫你哋趕工，呢班工人由朝到晚都喺礦洞裏邊做嘢，但係就一啲安全措施都冇做。喺幾日之前，礦洞終於冧咗落嚟，入邊嘅工人就一個都出唔翻。我哋日日喺度挖掘，不過到而家都未可以將所有嘅屍體揾得翻出嚟。只係為咗搵2餐糊口啫，就要付上自己寶貴嘅生命。你認為咁樣公平嗎？做咩啊？你冇嘢講啊咩？事情已經發生咗，孫家一定會作出一個合理適當嘅處置。我會暫時發放一筆撫恤金俾每一位死者嘅家屬。至於其他嘅補償，我保證會俾大家一個合理嘅交代。好，你哋賠得起，佢哋就收得落。不過佢哋仲有個要求，希望你哋可以俾啲誠意出嚟撫恤死者嘅家屬。孫姑爺，你可以親自處理呢件事。
度嘅居住環境就係咁惡劣㗎啦，你唔會唔慣㗎嗬？吳大嬸，孫家姑爺嚟睇你啊！唉，你係吳茂蒙屋企人嘛？唉，孫姑爺，好遺憾，吳亞蒙因為礦坑倒塌遇難，呢啲礦場發俾家屬嘅撫恤金，收咗佢先。朱大嫂，係咪我哋屋企大榮佢？大榮，你點解咁狠心，抌低我哋兩個唔理啊？你叫我哋以後點樣過啊？三寶，徐老師，佢阿爹就係鄭旺丁，仲有兩個阿哥，鄭大寶同埋鄭二寶，都係今次意外就死咗。而家全家就得翻佢一個男丁嘅啫。喂！點啊？係咪覺得好難受？一日唔搞好安全措施，呢種咁嘅場面就會一路發生落去，一條一條人命咁加上去，你話個心會唔會覺得越嚟越沉重？好似就嚟唞唔到氣咁吓？你咁講係咩意思？冇咩意思，我只係希望你可以攞個良心出嚟做人啫。你以為咁樣叫做有良心咩？你根本就幫唔到忙。我唔覺得啊。撫恤金已經發放咗，要做嘅賠償都已經做咗。我同你講，聽日我一定要見到有煤喺礦坑度刮出嚟。姑爺，
死咗20幾個人嘅撫恤金咧，已經派晒俾佢哋，仲有幾個未揾到屍體嘅，仲派唔派撫恤金啊？佢阿爹就係鄭旺丁，仲有2個阿哥，鄭大寶同埋鄭二寶，都係今次意外就死咗。而家全家就得翻佢一個男丁嘅啫。姑爺，唔好再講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攞啲咁嘅濕碎嘢嚟騷擾阿姑爺，行出去啦，自己搞掂佢啦。有嘢啊？唔使理佢哋嘅，生老病死係梗噶啦。嗰啲人啊，佢唔死啊，遲早都病死噶啦。但係佢哋嘅安全問題咧，就一直冇人理會。礦洞意外接二連三咁發生，淨係呢幾個月咋，就已經有幾10個煤礦工人出事啦。可惜無良嘅商人唔單止坐視不理啊，就連礦洞入邊嘅安全措施都唔願意改善。所以我好希望大家關注呢件事，亦都伸出同情之手，去幫助身陷危難嘅煤礦工人同佢哋嘅家屬。你認為呢度嘅人仲有多餘嘅錢可以捐出嚟？如果你真係想幫呢班工人，就叫佢哋即刻開工。你知唔知你咁樣做會令到人誤會孫家嘅人做事冇擔當，係唔肯負責任嘅老闆？要幾多錢佢哋先肯開工？我諗你搞錯啦！我喺呢度除咗籌募捐款之外，我仲想啲人會識得點樣關心其他人嘅不幸，攞個良心出嚟做嘢。有啲人揞住良心太耐，可能都唔記得自己有。如果有人連自己姓乜嘢都唔記得，請問你呢個人仲有冇良心？改一個名總好過變另外一個人啦。我諗我可能係認錯人，對唔住，我根本唔識得你。我都係。